BuBebe老師，今日我哋咪要返工作室咩？點解嚟咗觀塘嘅？同你買個關子先，跟住我嚟咪知咯。到啦！裕民坊有咩好睇啊？觀塘全程微縮藝術展，好似好多嘢睇咁喎。喵 ，Hello， 我係卡拉 B。原來BuBebe老師呢，今日呢就帶我嚟睇觀塘全程微縮藝術展。想知道有啲咩好睇？跟住我嚟啦！